翻紅園路嘅，係啊。跟住就 A35啦，A 即係 E33，我會覺得 A35最遠嘅啫，A35P 咁就唔知龍運係咪到咁遠啊？唔知真係做咁遠咁啊，到城巴，港鐵巴士留翻最後㗎，因為有兩條都我中意嘅，506K52都我中意啦，所以留翻最後呢兩條。第一站就係港珠澳講過嘅 A33X，咩啊睇過嘅，大家唔好誤會啊，唔係青嶼幹線啊，我哋過屯門最近，如果要過屯門就一定嗱，如果要過荃灣啦，就要行翻去青嶼幹線呢。我講現實啊，去青衣或者荃灣行青嶼幹線啦，港島都係啦。第一個屯門呢，你兜青嶼幹線都得，兜個會遠啲咯，勁遠啊！嗱，所以呢，嗱呢個屯赤隧道，嗱，如果要去屯門啊，你落到去兆康南地呢，就行翻呢個屯赤隧道啦，然之後都仲行一條橋我唔整㗎，因為次次我整條橋出嚟，現實啊，講翻現實先，啲巴士司機全部行晒龍門路近住青雲方向，咁我整條橋做咩呢？嘥位，即係之前三聖站好似咁啊，未整三聖村嗰陣時啊，臨時整條橋嘅，係要所有巴士都要行嘅，係屯門觀啊，屯門唔係屯門觀，喺屯門嗰個斜上口度，即係蝴蝶灣啦，係跟住蝴蝶一條直路啦，係一條直路，都要去到石牌去到鳴琴即係轉彎㗎要，我設計係都咁。新屯中龍門。元朗其實冇乜嘢講嘅，我只係講巴士，其實元朗都好。元朗其實本身都冇乜嘢講，其實我哋唔明㗎呢邊，做緊藍地下，因為呢邊先啦。呢度好啦，冇行呢度。青雲啦，K52A 我勉強都中意嘅 K52A。其實 K52A 現實喺屯門站查咗㗎，個站，即係506個屯門站啊，係冇咗個站啦，直情。唔知點解大家仲想我保住個站啦？現實係冇咗個站嘅應該，好似下次俾人呢，有啲白色啊，即係呢啲白色係，即係咁樣遮住咗，係直接查嗰塊牌。即係鳴琴站啦。即係轉彎啊！跟住就中電啦，就唔係落大興村啦，就大家唔好誤會，就唔係落大興村嗰邊。係咪要落啊？係要落埋嘅，台山小學，台山就已經呢一帶已經係大興村範圍嘅。跟住呢啲全部都大興村，大興商場、大興街全部都大興村嘅嘢，即係當翻出嚟就咪有轉翻入去啊！唔好咁戇居啊，即係轉咗入去就唔好再轉翻入去啦。新維園即係自轉一圈啊！兆邦啊，唔知點解兆邦同良景就係對稱啊！我唔明啊，唔知點解。即係寶田轉車站，以前我就係喺呢家507呢個位度嘅，我搬後咗少少啦，係搬咗後少少個站，即係千二。其實以前嚟到就係要搬嘅，依家就未必會再搬嘅。我哋行呢度呢，大家唔好入去啊，因為呢度係電新村，因為要出翻去市中心行翻呢度。跟住嶺南大呢啲唔停，呢度有 A35P。甜品嚟啊！煮餸。跟住藍地。羅山
講過㗎，一條片講晒啊！藍地啦，青磚圍、泥圍站、中屋逸園村啦，跟住中屋村、洪水橋、洪福村、洪源路洪福村，之後就洪水橋、洪源路總站，咁就喺度肯定。